甚少近期詐騙網友事件，Pauline 小妹妹搭雞棚事件，2024年8到9月份，因 Man Sir 之前自己一個人做畫公仔節目，當其時已經有好幾位女性嘅 fans 都欣賞 Man Sir 支持佢。之後更加多咗好多女 fans 支持 Man Sir， 買嘢食買飲品上嚟俾 Man Sir， 順便俾埋15就開始妒忌 Man Sir。支持15嘅 Pauline 小妹妹就係喺呢個時候開始出現。Pauline 出現喺節目嘅留言，每次都會不斷同每一位網友打招呼問候大家。Pauline 留言更不時暗示明示自己要做功課呀，爸爸媽媽唔俾佢聽節目呀，等等。15在節目中不斷引導網友覺得呢位 Pauline 係一位小妹妹，其中例子如下。例子1 15話佢自己覺得 Pauline 係一個肥妹仔嚟嘅，係一個好似羅敏莊個女攣毛咁嘅肥妹仔。例子2，其中一集節目中有一位新網友留言區問 Pauline 其實係乜嘢人呀？15就即時講解釋 Pauline 係一位小朋友，係一位迷路嘅小朋友，入咗嚟聽佢哋嘅節目。當時主持人之一嘅 Man Sir 在節目中用一個懷疑嘅表情及眼神詢問15 Pauline 真係一個小朋友，有冇可能呀？15當時斬釘截鐵地回應佢一定係一個小朋友。Man Sir 面上報以一個滿面疑惑的表情。2024年12月21日冬節事件，冬節當日15因為要去女朋友家做節，掹蛇咗15親細佬上嚟做節目。原本節目掹蛇係想同15細佬唱下歌仔做節目，點知15細佬自己無啦啦爆15年輕時溝助理溝 fans 食女事件。15不單冇怪自己細佬，反而老屈 Man Sir 氹佢細佬爆料，即時同 Man Sir 反面。反面之後不斷老屈 Man Sir 情騙粉絲，實際係15想獨吞網台15，因呢件事正式同 Man Sir 反面拆伙。15喺12月25日自己做節目，更以為 Pauline 做生日為題開節目。注意15利用 Pauline 小妹妹都支持自己，利用一眾嗨粉對小朋友嘅愛心去維繫住班嗨粉。與 Man Sir 拆伙之後，到15在節目中話會郵寄一啲小禮物給身在英國嘅 Pauline， 一班嗨粉就各自買咗一些文具、精品、書籍等禮品交給15，一同寄給他們心目中的 Pauline 小妹妹。15寄咗一眾嗨粉嘅禮物俾 Pauline後，更聲稱 Pauline 有寄回一些明信片及信件給15。15更話 Pauline 畫畫咗一張15嘅樣嘅畫送了給15。15表示自己極度開心，佢嘅15/15輯錄成一本書時，更會將這幅 Pauline 畫俾佢呢幅畫做呢本書嘅封面。15間聲稱從收到的信件及明信片中，斷定 Pauline 係一個只有9歲的小妹妹。自此以後，一班嗨粉網友就覺得完全相信了 Pauline 係一個9歲小妹妹了。節目留言區經常出現一眾嗨粉關心 Pauline 小妹妹的留言。Pauline 要俾心機讀書呀 ，Pauline 做好功課未呀 ，Pauline 要聽爸爸媽媽話。Pauline 你俾心機啲讀書，爸爸媽媽就會俾你聽15少嘅節目啦。Pauline 唔好淨係掛住聽節目呀，要俾心機溫書呀。2025年中嘅 Pauline 出現問題，Pauline 一時話整親隻腳腳痛唔上網，咁到一時又話爸爸唔俾佢上網。多種不同理由話唔可以再聽15節目，引致一眾嗨粉不斷留言挽留。留言例子 Pauline 班長好掛住你呀，你一路俾我嘅感覺都係活潑可愛，你隻腳仔好反味呀。Pauline 班長你隻腳仔好反味呀，希望好快喺15嘅 channel 再見返你呀。Pauline 俾心機讀書，成績好呢就點上網都得，大家等緊你返嚟啲。Pauline 好掛住你呀，但就明白你爸爸媽媽用心良苦，專心學業啦，俾心機讀書，我哋等住你返嚟。Pauline 你俾心機啲讀書，成績好，爸爸媽媽就會俾你聽15少嘅節目啦。過咗大約2個月 ，Pauline 再出現，但留言語氣及用字與以前有很大的不同，引致大量嗨粉質疑及懷疑呢個回歸的 Pauline 不是真正嘅 Pauline。大量嗨粉在留言議論紛紛，有相信有唔相信，正反兩面在留言互相對罵。
之後15每日節目留言正反兩方互相對罵，情況日漸嚴重。15更加提到 Pauline 係佢哋嘅精神領袖。當 Pauline 消失咗一段時間之後，呢個台已經散散地。因此15便在2025年9月6日開一集節目，去為 Pauline 澄清到一。15一開始不斷叫佢嘅嗨粉留言，表態對 Pauline 身份事件真偽嘅態度。佢話要聽晒嗨粉嘅留言表態，先至再講自己嘅意見。注意，好明顯15係想先知道佢班嗨粉嘅取向，先至諗下自己點樣去拆呢單嘢。而頭40分鐘留言裏面睇到佢嘅嗨粉正反各半，有唔相信 Pauline 係細路仔，亦有覺得 Pauline 係咪細路仔冇問題。而留言更加有佢嘅資深嗨粉互相對罵，出現佢嘅嗨粉分裂嘅情況。35不斷要將 Pauline 分成兩個人，第一個係 Pauline 失蹤前，第二個係 Pauline 失蹤2個月後再出現嘅 Pauline， 企圖係想講成失蹤前嘅 Pauline 真係一位小朋友，失蹤後再出現嘅 Pauline 係另一個人。注意15嘅用意係想合理化咗，佢自己當初話 Pauline 係小朋友係正確嘅。現在出現 Pauline 唔係小朋友嘅問題，係因為失蹤了2個月後再出現反嘅 Pauline 根本就唔係之前嗰個。15不斷地叫嗨粉唔好再諗，唔好再理失蹤前嘅 Pauline， 叫嗨粉主力集中傾討論失蹤了2個月後再出現嘅 Pauline 到底係咪真 Pauline。45轉移視線，引導佢班嗨粉去分析失蹤前嘅 Pauline 同失蹤後嘅 Pauline 有分別。引導嗨粉，大家應該主力研究失蹤後嘅 Pauline 係咪假，更話就算失蹤後再返嚟嘅 Pauline 係假都好，佢冇做過任何壞事，只係喺度留言支持15。15更反問嗨粉溪 Pauline， 就算係大人扮細路仔，佢用咁長嘅時間、咁大嘅努力去假扮一個細路仔，又冇利益，咁你哋做乜要話佢呢？ Pauline 扮細路仔，佢想得到咩目的呢？扮細路仔係冇得益，就算佢係假嘅，佢完全冇得益。佢做咩要咁做呢？就算 Pauline 一直以嚟都唔係一個小朋友，又有咩問題呢？佢又冇做過啲乜嘢，只係上嚟傾偈啫。佢係咪小朋友，又有乜咁重要呢？注意，如果 Pauline 係15創造出嚟，為佢網台引流量、恰課金，咁就唔係冇利益了。55再轉移視線，認為 Pauline 係咪一個小朋友根本就唔重要，將重點轉移去係陳大雲而家攻擊我哋嗨粉嘅朋友，我為我嘅朋友去鬧陳大雲有咩問題？將 Pauline 事件發酵推卸去陳大雲搞事，話陳大雲做咗3集，講 Pauline 搞到佢哋裏面內訌。注意15希望將視線轉到陳大雲嗰度。65聲稱信 Pauline 係一個細路仔，之後就開始展示 Pauline 送俾佢嘅禮物上面嘅貼紙、明信片、信件等等，話 Pauline 係細路仔先會做出咁多咁細心嘅小朋友嘅嘢。但之後被陳大雲踢爆信件，郵票顯示是由加拿大寄出，而不是 Pauline 居住地英國。而所謂 Pauline 所寫信件亦出現多種不同筆跡。注意15用意令到嗨粉覺得 Pauline 真係細路仔。75同嗨粉講，就算 Pauline 係一個細路仔，又或者係一個婆婆，又或者係一個豬肉佬都冇問題。因為佢冇做過壞事，一路氹我15開心，所以就算佢係一個豬肉佬扮9歲細路仔氹我開心，咁又有乜問題呢？我可以話佢乜嘢呢？注意，完全係轉移視線去咗另一度，令到佢嘅傻嗨粉去思考第二啲嘢。8不斷鬧陳大雲，認為陳大雲將 Pauline 事件發酵。總結15，該集節目嘅目的係想擺平件事，佢想講嘅就係 Pauline 究竟係男係女，係細佬係女人，係豬肉佬係阿婆都唔緊要，最緊要係 Pauline 一直喺佢哋嗰度係冇惡意，同埋冇做過傷害佢哋嘅事，所以大家以後冇必要再去爭論 Pauline 究竟係細路定係大人了。2025年9月6日節目之後，嗨粉正式分成兩派，信 Pauline 係小朋友與不信 Pauline 係小朋友。兩派人在往後的節目留言區依然繼續不斷在鬧交。但幾日後 Pauline 又在留言區出現，更自稱自己係 Pauline 的媽媽。之前是媽媽用了 Pauline 的手機代 Pauline 留言，這個媽媽留言一出，引起兩派人更激烈的爭論及鬧交。
又過幾日，更好笑的事出現，有人留言聲稱自己係 Pauline 嘅代言人，話 Pauline 之前用咗家人嘅電話上網，引致有不同留言及誤會，又嫲嫲留言，又代言人發言。最後 Pauline 更開出另一個分身 account Lucky Star 繼續行騙，再被踢爆後又再潛水至今，整件事件越來越亂。